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係2026年4月4號，我係 Anna。今個復活節打敗仗，重感冒，睇咗醫生，食咗3日藥，而家都未痊癒。去咗旺角一間人氣意式風情餐廳食意飯。請大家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啊 ！Let's go！ 餐廳係位於旺角金雞廣場25樓，就係呢間 Station 3 Cafe。餐廳嘅佈置乾潔典雅，都幾有歐陸 feel。上嚟前最好 book 咗位先。今日係復活節假期，下午茶唔算太多人。今日試嘅 lunch set 呢，有 rice 同埋 pasta 嘅選擇。補差價10蚊呢，要咗呢杯水蜜桃 yogurt。店員推薦嘅，我係要少冰，幾 creamy， 酸酸甜甜幾好飲。96蚊意式番茄風味 pasta。lunch set 除咗 main course，就送一杯38蚊嘅飲品，可以補差價加其他飲品。試呢個煙三文魚忌廉番茄醬扁意粉嘅，哇！個煙三文魚呢，好似成嚿花咁靚喎，你哋睇下，係咪好似成嚿花咁靚呢？咁呢，配料呢，就仲有呢啲蘑菇啦，同埋有一啲車厘茄啦咁樣。今年嘅玫瑰花呢，睇見真係唔係好捨得食㗎啦。呢個螺煙三文魚呢，味道係比較鹹嘅，有少少嘅煙燻味，肉質都夠煙韌。pasta 嘅番茄醬唔夠濃郁嘅，忌廉味又唔重，味道調校得比較淡，唔夠野味。呢個扁意粉煮得比較硬身嘅，但係呢質地都好煙韌，同埋有嚼頭。意式風味96蚊呢個 lunch set 尚算滿意。以下係今日餐廳 drink 小食 tea set 嘅 menu， 供大家作為參考嘅。今日分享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，祝大家有個 Happy Easter。